係你。寫翻冇講我冇串過你就唔係一句都俾你都要錯唔係嘛？好，繼續32分鐘。OK 得啦，燒雞已經。咩什麼？喂，我哋幫你 cut 翻啦，你啱先未講完啦。喂，整個前音樂兩個哼嘴啖先啦，熱下身先啊嘛。唔使講笑啦。喂，唔使講笑。你肯講真話，我俾你出又點話？講咩真話啫？你想我咁你講啲倒 point 嘅啦，大佬。咩叫倒 point 啊？點問啊？你啱先講嗰啲，我同阿培都可以講啦。係咯，個個都講得啦。係啦，阿培都話講得。係啊。咁你咩想知啊？唔係有咩想知，你唔好扮嘢啊！喺鏡頭前面，你勇敢啲，自己有咩要表白嘅表白。冇。你而家仲中意佢，就諗住人嘅，你又同人講，唔好喺度。你又慢慢啲仲有點做啦？做男人婆婆媽媽啦。係啦。你今日講完，咪聽日忘記咗佢咯。今晚講晒，聽日溝個新女咯，帶你去。喂，你走㗎啦！你唔好咁樣啦！你而家係俾自己一個交代啫。喂，你都知啦，你去英國去過幾年㗎咯喎，知道幾廿窿㗎啦。你幾年翻嚟睇翻今年自己嗰段片，你係嘛？冇難得，冇問題，我哋幫你溝啲咩？我哋幫你。唔需要你對。哎呀，嗌過未啊 ？OK，你攤喺度啦，燒雞。唔使。OK，你坐定啲。你唔喺度望住啦。哎呀，喂！得 OK。望住。俾自己一個交代啊！21歲，你睇翻呢段片嘅時候，可能24、25歲已經唔再中意佢嘅時候，你今日你仲中意佢嘅時候，應該有啲嘢同佢講喎，唔係淨係支持佢咁樣喺背後有咩唔開心就同你講咁樣，呢啲係好普通嘅友情都會做㗎。而家唔係問你想去點，係你自己個心入邊點諗。你勇敢啲啊！飲咗咁多酒。而家唔講咧，冇機會講。一定唔會公開呢樣嘢。唔公開有咩用啊？咁嘢。你想公開咪公開，唔公開咪唔公開咯。公開費事俾人。呢個係你酒醉之後你嘅決定，但係呢一刻你講出你心底話㗎啦，係咁勇敢啲望住鏡頭。總之，如果你唔開心嘅話，你望住鏡頭。你記得起我嘅話。誠懇啲，勇敢啲。誠懇啫，真係。喂，望住鏡頭。嗱，兄弟先問一句，如果佢真係唔開心揾你，你覺得佢係咪亦對你有意思先？你完全冇做過。唔係。當你阿哥啊？唔係。咁咪咯，咁俾啲表白先得㗎。你想人？冇，你到而家都仲係唔到 point 喎，阿哥。咁你個 point 係咩咧？你想人做你女朋友，做你朋友，定係做你個阿妹啊？定係做你個玩物啊？玩物。你睇阿婆都笑到。咩叫換物先？咁你真係唔中意佢㗎咯喎！公開呢段嘢。不如你下年生日，我哋買個 Mary 公仔俾你啦。我買過啦，Mary 公仔齋插。公開呢段嘢，跟住你又同人講你個人換物唔係啊嘛？啱先嗰度我幫你 cut 咗，你而家認真同我講係咪真係換物？你唔好同我講啊！你同自己交代，呢個係你自己同自己喺度交代，唔好諗住。咩？我已經寫得。OK，跟住你寫。你話你？啲心跳加速而家已經。喂，你幫手啊！幫咩啫？幫佢衝開自己嗰關啦，用你嘅口才。我啱好到 point 㗎咯。喂，得啦。喂，我幫你到頂點喎，高潮之前你放手都冇用㗎喎。扣先啦，扣翻啲樓啊，着到第一次同佢唱 K 嗰件衫。你特登揀呢件㗎啦，已經，我哋記得，點會唔記得啫？第一次同 Luna 去唱 K 嘛。咁耐歷史啊！特登揀呢件㗎，人哋。哦，呢個係第一次同 KitKat BBQ。係啦，但係嗰個已經唔入流㗎。係咯，人哋係專一㗎嘛，唔係話見一個中意一個啊嘛。其實唔係㗎。
咁即係你對 Kiki 有意思啊？唔係，我唔介意你係咪呢種人咯，但係如果你呢一刻仲對 Luna 有感情嘅話，你一定要講埋出嚟咯。有啊，真係有啊。咁你表白啦，一句3個字都未聽過。好啦，行啲咁嘅。好掛住你啊，其實。你唔係望住個地下。做乜拉住耳仔嘅？白痴啊！係咪大佬拉下耳仔唔得啊？唔得。考下耳仔咩而家？快啲唔得望住。好掛住你嘅。我唔知講咩好啊！揼爛塊嘅有嘅，諗咗好多晚㗎係嘛？打咗咁多篇聲㗎，唔係咁我好掛住你啊算啦。冇啊，掛住佢咋。即係你唔愛佢啊？中意。都唔中意啫。哦，即係去到中意咋，冇愛嘅成分啦。咁我 delete 咗段片佢啦，嘥位啊！你話俾佢聽。中意同愛咪差唔多係咪啊？哇！A big difference，完全係兩個回事喎。喜歡係哇，我周街見到一個人都會喜歡嘅喎，但係愛係真係 for 一個 specific 嘅一個人喎。我呢啲點解啫？佢始終愛係唔同喜歡㗎，Penny 哥。你遲啲你會忘記佢㗎嘛？你今日愛佢，你咪講出你今日嘅感覺咯。你想俾佢睇嘅話，你醉醒之後，你咪話俾我哋聽咯。好長。喂，冇醉嘅喎，我一個人。係咪？講埋你逼自己以後忘記佢都得㗎。係咯，講晒酒醉之後乜都唔記得。好難啊！點忘記啫？忘記咪忘記咯。你俾自己一個承諾，你今日表白完之後，你以後要點做？你要點樣重新做人？你過去讀書㗎嘛？喂，你過去讀書喎，你唔係過去溝女喎，唔係過去賭波喎。俾自己一個 promise 啊！認真啲。唔使啊！冇做我做 Henry 啊！我而家邊度做你啫？做你啊！好。喂。問你3個問題，俾你問翻佢3個問題啦，又點話啫？公平啦。嗱，公唔公平先？你話公唔公平先？唔公平再改。冇意見啊我。冇意見啊嘛？問佢3個直接了當嘅問題，完全答覆啊！喂，攞咗眼入邊啊！喂，好嘈幫你啊！揸住唔好再喊，唔好喊，唔好喊。你揸啦。我唔好問啦，今年幫我問啦3個。到肉啲啊！真係唔知問邊個。救命！到肉啲啦。救命！我唔係好想同你想唔想同 Luna 上床？唔好嗱，呢個問題唔啱。想啊，好想啊！呢個問題唔啱。你係就咁中意 Luna，定係就咁？你係愛佢，定係只不過係佢肉體外貌？認真。定係兩樣都係先？認真。喂，點解你要有愛佢，你要有愛佢先同佢上床，定係好似普通上床咁先？普通上床性需要嚟嘅啫喎。性騷擾。性需要啊！性騷擾？你係真心定愛佢，定係你借？我扶住我啫，唔知啊。我唔使扶住佢。兩樣啦。咁你要有愛佢先可以同佢上床嘅喎，你即係咩？係咪即係愛佢先？唔係有性冇愛啊嘛。愛佢唔等於喜歡嘅喎，你周街見到個女仔會喜歡嘅喎，但係愛佢有深厚嘅感情嘅喎。我的確中意佢嘅。我都話中意佢唔同愛佢咯。哇！屌你啊！中意都哇同愛同。我都話 A big 爭啲咩 difference，爭好遠。喂，中意同愛都爭啲咩啊？喂，當一條問題嘅喎，咁樣你問佢蝕嘅喎。中意燒雞，中意瞓之後。係，答得好。你係答得好。我真係戳爆你㗎！喂，錯翻低先啦。我覺得佢又我覺得佢真係冇錯。喂，佢講得冇錯喎，佢係喜歡我哋喎，唔喜歡你點會同佢做 friend 先？
咁 friend 個個禮拜見面，你會唔會同你啲中學同學同你啲同學啊、小學同學個個禮拜見面先？愛肺炎啊嘛，一句講晒。你咪咯，你都識講啦。做男人一句係一句，係就係，唔需要揾咩扶住啊，你自己望到嘅。愛就愛，中意就中意，普通好感就普通好感。